距離開鋪前5分鐘，去到嗰度啦。嗱，當然啦，呢個同 Pizza Hut 真係唔同啦，好薄，全部都4塊咋，係啊，4塊㗎。時間係5點半鐘，其實我係排緊呢個位。咁我哋係5點3到啊。話說呢間嘢係6點開門，5點半就係咁樣啦。唔好講笑，到佢個後門咧，哇！啲 pizza 味已經好香。話說呢間嘢喺跑馬地嘅之前睇，跟住咧再後尾攞埋個米芝蓮推介，就突然間好出名啦。不過之前都話已經係都好出名，而家就更加出名。好，再影下5點7係咁嘅樣，拍到嚟呢度啦。好，搭9啦。有員工出嚟登記緊，我哋幾多位啦？我而家咧就係我哋未開機啊！book 緊啊嘛，係咩？哦，sorry，嚟多次。去咯。而家我哋估緊咧，點樣分配我哋過嚟睇。有啲台砌成咁樣，係嘛？嗰度嗰張，俾我揸住先。有啲就咁樣分成咗5個位，呢度咧有5個位。究竟我哋3個係點樣坐法咧？嗰度就有7個位，就俾我哋前面嗰7個人。距離開鋪前5分鐘，去到嗰度啦，去到 Bay House 啦，入得啦，我哋 OK 嘅，早咗幾分鐘。好，3位我哋，好。我哋而家爭分奪秒，已經入咗嚟咧幾十人、20個人咧，我哋要盡快落單，因為我已經見到2張台入單啦，落單。隔離台都講咧，唔知食乜啦，因為啲嘢好似啊，啲嘢真係要快啊，是但啦。阿老闆出咗嚟喎，呢個阿余真都喺度啊。好啦，終於嗌到啦，我哋諗完。咁話説翻出邊咧，啲人而家呢度後邊呢度登記緊啲咩咧？就係話，因為滿晒啦已經，咁而家登記完就可以走，咁轉個頭係 WhatsApp 啊，佢就 WhatsApp 翻佢叫佢翻嚟啦。循例望下個 menu， 咦咁嘅？哦，依個係 wine list 啦。咁一杯酒88蚊啦，88有啲100蚊咁樣，100幾蚊。啤酒啊，汽水28蚊啦。咁呢度就食嘢，呢個首先係沙律，嗰啲前菜。好 ，pizza 分咗版 classic 嘅，大概200蚊度啦，200零蚊都有。另外呢啲係特別啲嘅 pizza。睇啦款式啦，其實好似啊啲嘢，不過只不過係啲，即係其實啲料差唔多嘅，其實即係慢慢睇就已經太遲啊！俾隔離台嗌晒之後咧，等好耐都冇得食。咁另外有啲係摺皮嘅 pizza 啦，呢個就係嗰啲。咁另外有甜品咯。隔離台其實嗌完嘢之後5分鐘已經10分鐘到啦，嚟咗啦啲 pizza 已經。好，第一個嚟到嘅係 Louisiana， 會有個辣椒嘅。你話咩啊？豆豉味啊，係咪有個？我哋聞到啲豆豉鯪魚味啊！呢個就係素嘅，呢個係啲芝士。好，呢個沙律前菜嚟嘛，佢有啲麵包俾我哋飲。落得晒添，啲晒。好，好多料。嗱，當然啦，呢個同 Pizza Hut 真係唔同啦，好薄，全部都4塊咋，係啊，4塊㗎。好，試個味先，但係啲汁咧真係會少滴污糟。嗱，你睇下，一戳得翻個皮，試個汁先，唔太酸，淡地，好香番茄味，好新鮮，個皮係好食嘅，好脆。
好啦，嚟埋一個卷卷 pizza 啦。咁一個 order， 即係一個其實佢係切開兩份嘅，因為佢係一塊好大塊嘅 pizza。哇！呢一個嘅 texture 係好水，好似燉蒸水蛋咁喎，呢個係咪？我又跌咗片芝士落嚟，俾翻啲芝士我得唔得？好，好試味。好得意喎！入邊個汁有少少好似食中菜嗰隻汁咁嘅，即係嗰啲玻璃汁嗰啲咧，唔知我覺得，但係好味嘅，個芝士好食。啱啱第二啖咧，我話有鹹，第二啖有啲酥味啊，食到一嚿酥芝士。佢本身話呢度有三種芝士。咁話說佢個樣就係咁嘅樣，所以係本來一大條嘅，炸咗之後變咗犧牲嚟攞個鼻先，好似成個極大炸餃子咁咯。呢個就係嗰啲炸餃子入邊個餡啦，唔係炸餃子，有啲肉粒、火腿粒、番茄、芝士咁樣。試下個味先，係啊，芝士味好正。可以我嚟整白汁意粉喎，好好啊！咁佢話啲盒太大咧，但係我要帶走佢俾短嘅，我一聖誕節又到啦，係咪咁啊？好似唔係咁短喎，好似係嘛？算啦 ，OK 啦，但我冇袋嘅嚇 ，OK。好，你扭一扭先嘛。唔係啊，你個扭先啦。扭完再接咯。係啊。好 ，perfect。好，3個人食咗953，每人300零蚊啦 ，OK 啊，冇酒水就會平啲㗎啦。好，1個鐘食完，1個鐘到啦，食完啦，好多人啦，即係群情洶湧 ，OK 嘅 ，OK 嘅，又唔係好貴啦，人均300幾蚊，跟住就，但係就衝鋒陷陣，啱嚟嘅時候啲冷氣唔係好夠。仲有即係好多人要食嘅要早啲。我唔知係今日係復活節嘅關係啊，定係平時都係咁咧嚇？但係佢啲汁醬係漏嘅，漏得嚟咧但係都係好味嘅。咁你不過預咗會好飽，好飽，好飽。咁睇下我都要帶走啦，係咪呢個？好，記住走啊！而家走緊撤退緊。記住啦！如果未 subscribe 我嘅頻道，快啲 subscribe 我頻道。記住仲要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我呢條片，仲有我嘅 Instagram 好少人 follow 啊！唔該大家去我嘅 Instagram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